唉，今次想搞個實驗，就試下用鵪鶉蛋嚟醃鹹蛋啦。你哋知唔知點解用鹽醃個蛋黃就會出油又會起沙嘅呢？我試下解釋一下。首先就要了解一下蛋黃嘅成分，水就大約48%，脂肪質就大約32%，蛋白質就大約18%嘅。嗱，你睇個蛋黃彈下彈下咁樣，其實佢係由水、脂肪同埋蛋白質溝埋一齊，均勻咁混合埋一齊嘅所謂嘅乳化狀態嘅，就係好似啲忌廉咁樣，好似幅圖下邊咁樣，溶咗喺水度嗰啲蛋白質包住咗啲一粒一粒細細粒嘅油脂粒，咁就形成咗個新鮮嘅蛋黃啦。好啦。咁樣加啲鹽落去醃隻蛋又會點呢？其實我哋屋企嗰啲食鹽啊，其實係氯化鈉嚟嘅 NaCl，就係好容易溶喺啲水度嘅。咁你試下用鹽醃隻蛋嘅時候呢，啲鹽就會吸走晒啲水，而啲蛋白質呢，冇咗啲水分，就會同啲油脂分離咗出嚟，就好似呢幅圖咁啦。呢個咁樣嘅作用咧就叫做鹽釋作用。啲生物學家咧有時都會用呢個方法嚟分離啲蛋白質嘅。所以我哋打開隻鹹蛋咧，我哋會見到個黃係凝埋一嚿嘅，因為啲蛋白質脫咗啲水啊嘛，啲油脂咪分離咗出嚟咯。就好似呢幅圖咁樣，啲蛋白質就聚埋咗一齊變硬咗，而啲油脂就喺出邊包住佢啦。當我哋煮熟隻鹹蛋，啲油脂就溶咗，啲蛋白質又熟埋，咁食落口就會又覺得出油，又覺得起沙咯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做實驗。個實驗目標呢，就係要做到個鵪鶉蛋要起沙出油嘅。咁啊，醃製嘅材料咧就包括鵪鶉蛋就10隻，大約100克，凍嘅滾水200 cc， 食鹽60克，29度嘅中國米酒10克，白砂糖10克。好啦，準備好晒啲材料之後，就將佢全部加晒落啲水度，跟住攪勻佢，然後倒入個罌仔度，然後放埋啲鵪鶉蛋落個罌度。好啦，搞掂呢罌嘢就放喺雪櫃度等啦。5日後打開嚟睇下得唔得啊？完全唔得嘅。咁10日呢？10日都係未得嘅。好啦，到第15日啦，睇睇佢都係唔得，唯有繼續等啦。好啦，到第25日啦，咦，得咗咯，個黃轉咗色咯，變咗硬啦。咁就即刻煲熟佢嚟睇睇點嘅樣先。好啦，熟咗之後睇下佢冇乜點流油，又冇乜點起沙喎，食落去就真係夠晒鹹啦。咁今次做鵪鶉蛋鹹蛋嘅實驗，只係成功咗一半啫。好啦，係咁先啦。鍾意條片嘅就俾個 like 啊，拜拜。